前文再續嘅書接上一回，話說玉羅剎真係藝高人膽大，第二晚果然偷偷潛入皇宮。不過佢又唔知道皇帝住喺咩地方喎，佢係諗住客氏嘅乳娘府呢，自己係知道嘅，好可能皇帝就喺嗰度啦。於是呢就先去乳娘府，就飛身跳上客氏寢室外邊嘅大梁匿埋。當時呢，客氏正喺裏邊同個女傾緊偈，只聽見客氏話：阿婷，你年紀都唔細咯，我諗嚟諗去，仲不如叫皇上立你做貴妃嚟好嘛？客娉婷就話：媽，你又未老，點解講說話咁糊塗嘅啫？我話你先至糊塗啊！做貴妃有咩唔好啫？嗱，你做咗貴妃先，然後呢，我就設法子叫皇上將皇后廢咗，嗰陣時你就係皇后啦嘛。我唔想守寡。切，你講乜嘢啫？你點解咒我啊？柔哥仔啊，快啲兩到口水講過。邊個咒佢啫？媽，我學過武功噶嘛，一個人嘅體質強弱一望就知啦。皇上表面雖然係冇乜嘢，但你聽佢講說話，聲音咁短促，身子虛浮，行一路嚟輕飄飄嘅。目前不過用啲補藥支撐住嘅啫。媽，我同你輸到啊嗱，佢絕對冇3年命啊！客氏一諗，個女講嘅確係實情，不過佢仲係話，如果照你咁話，就更加要預早圖謀咯。我而家雖然係有權有勢，講到底不過皇上嘅奶媽啫嘛，又唔係皇太后。皇太后就可以垂簾聽政，永保繁華啦。嗱，阿婷啊，你做咗皇后，皇帝死咗咯，你就係皇太后啦。到咗嗰陣時啊，你隨心所欲，怕咩守寡啫？客娉婷個心呢亦好翳氣。佢入宮之後，見到母親咁荒淫法，已經係好難忍受。而聽到呢番說話，更加係又醜又嬲。佢發起脾氣嚟話：我聽日就翻屋企啦。客氏話：翻屋企？你翻咩屋企啫？呢處咪就係你屋企咯。我去搵我師傅。你嗰個師傅呢，武功雖然係天下第一，但係佢不識時務呢。我唔理，我一定要搵佢。阿婷啊，我老實話啦，你唔好睇我而家有權有勢啊。柔哥仔如果死咗，我跟住俾人害死都講唔定噶。你會武功，我就全靠你保護噶啦。娉婷雙眼濕啦，咁你就唔好逼我做咩貴妃咯。你一逼我，我即刻就走。好好好，既然係咁，我就另外同你搵過一個啦。新科狀元好唔好啊？文狀元、武狀元都隨你揀。媽，我唔准你再講埋呢啲嘢。我喺皇宮裏邊啊，真係悶死嚟啦。媽，我聽日要去西山玩下，你去唔去啊？我老啦，冇呢種興致啦。你去玩下，睇下風景，解下悶都好嘅。係啦，我前日先至叫人做咗架逍遙車，就喺外邊走廊擺住啫嘛。你坐逍遙車去啦。你喺車裏邊呢，可以望到第二個人，人哋睇唔到你嘅。你睇阿媽幾錫你。娉婷咁就有翻啲笑容啦。客氏又話：你幫我搦碗參湯俾皇上嚟。娉婷話：我唔去。你睇又發脾氣啦。好啦好啦，唔去就唔去啦。春貴，你嚟。咁啊叫咗名宮娥嚟，吩咐佢將參湯送俾皇上。宮娥就用個籃仔裝住參湯就去啦。玉羅剎望住佢出咗門口啦，即刻飛身落嚟，悄無聲息咁跟喺佢後邊。個宮娥真係一啲都唔知道，原來皇帝住嘅地方啊，離開乳娘府冇幾遠嘅啫。宮娥行咗一陣就到啦。
玉羅剎見到宮外有衛士喺度巡邏，咁就匿埋喺假山轉角嗰處。等到嗰個宮娥出嚟嘅時候，玉羅剎就搓咗粒少少嘅泥丸仔，輕輕一彈就打中宮娥嘅額角。個宮娥哎呀咁啊大聲嗌起上嚟，個衛士就話咩事啊？咪走過去睇下咯噃。宮娥話都唔知乜嘢打咗我一下，你睇下我啲頭髮都亂晒啦，好痛啊！個衛士就笑住話：你見鬼咩？等我睇下打親邊處。咁啊乘機索油啦，就摸下宮娥嘅面珠。玉羅剎趁呢個時機飛身跳上琉璃瓦面，就進入內院，咁又跳上皇帝書房外邊嘅橫梁。外邊嘅衛士啊，正要同個宮娥打情罵俏，暈晒大浪，邊度知道咁多嘢啊？小皇帝朱由校啊，正喺書房批閱奏疏，大臣啲奏摺呢，都俾魏忠賢截晒去噶啦。佢只能夠睇一啲小官嘅奏疏解下悶。佢睇到一本，就自言自語咁話：咦？呢個人幾大膽噃，居然上疏為洪廷弼喊冤，仲要朕殺魏忠賢以謝天下。等我睇下佢叫做咩名至得。朱由校本來都唔係話十分糊塗嘅，即係黐咗客氏咁耐呢，無法自拔。佢而家已經係20歲，做一個有名無實嘅傀儡皇帝，而覺得好冇味道，所以呢，有時揾啲奏疏嚟批下，就姑且過下皇帝癮啦咁。呢一本奏疏佢就唔敢批噃，但又唔甘心送俾魏忠賢睇。佢睇咗奏疏後邊嘅名，又自言自語咁話：袁崇煥，遼東大營劍士。我記住佢個名先，想法子用佢。佢已經嚟北京聽候差事，咁亦好，亦好。過幾日我叫大學士去召佢。喂，呢個奏疏點處置好呢？朱由校拗下頭冇計啦。忽然間窗門開咗，一股勁風呼咁吹入嚟。哎呀！朱由校驚叫一聲，只見書台正當中插咗把立立令嘅匕首，刀尖上面仲插咗張字條，字跡好潦草嘅，寫住蓄悉楊連，禮狀廷弼，若不依從，取你首級。朱由校大叫：人嚟啊！人嚟啊！佢猛然諗起嗰封奏疏，要攞起嘅時候呢，咦，奏疏唔見咗啦！呢啲自不然係玉羅剎嘅傑作啦。佢以閃電咁快嘅身手，既揀流刀，又攞咗袁崇煥嘅奏疏，飛身就走。佢啱啱轉過咗假山，忽然間呼呼風響，眼前一片紅雲飛嚟，只見一個龐大嘅身影夾住兩片怪兵器，當頭拍落嚟。玉羅剎橫劍一擋，就聽見砰一聲，震到耳都聾啊！寶劍幾乎俾嗰兩片怪兵器劫走咗。佢定眼一睇，來人係個着住大紅僧袍嘅喇嘛。呢個人叫做昌陰大喇嘛。佢除咗一身武功之外呢，仲精於房中術、製煉補藥等等。朱由校縱情聲色，魏忠賢係投其所好呢，就特別禮聘呢個喇嘛出嚟，等佢服侍皇上嘅。昌陰喇嘛雖然係一身邪氣啫，武功就非同小可。佢使嗰兩片銅筆啊，真係有萬夫不當之勇。佢一朝唔能夠將玉羅剎嗰一劍搶走，佢亦係大吃一驚。說時遲那時快，玉羅剎七出兩劍閃電咁刺過去，昌陰喇嘛剪咗兩片銅筆，左右分擋。點知玉羅剎劍鋒一轉，突然間刺向中盤，昌陰喇嘛含胸吸腹，將銅筆一縮，又夾唔住寶劍，腰帶呢佢把劍挑斷，嚇到佢猛咁後退。玉羅剎飛身就走咯。
呢陣時宮外就吶喊連天，啲衛士紛紛趕到嚟。喺景仁宮嘅琉璃瓦面突然出現一條人影，大聲咁話：玉羅剎你好大膽，呢次你插翼難飛啦！邊個呢？係慕容沖。慕容沖知道玉羅剎輕功高超，捉佢唔容易，所以佢亦唔跳落嚟搏，即係大聲咁嗌：大家唔使慌亂，閂住所有宮門，點着燈籠，守住宮牆，見人就放箭，佢走唔甩嘅。慕容沖嘅內功深厚，嗰把聲一直傳到出去宮外。霎時間，圍牆上邊點住千萬眼燈籠，啲衛士都出晒嚟啦。咁樣啊，想硬闖出去真係絕不可能。玉羅剎人急智生，圍牆上面啲燈籠雖然係咁多，但係啲光線呢就唔能夠照到入去內院。玉羅剎着住一身黑色衣裳，咁啊專揀喺暗頂行，居然呢俾佢走翻去客氏嘅乳娘府外邊。客氏聽見外邊喊殺嘅聲音，佢已經嚇到閂晒房門，就遁入去地下室匿埋啦。客娉婷呢揸住劍喺度守衛，宮裏邊冇人。玉羅剎跳咗入去，咁啊見到嗰架逍遙車係啱啦，就匿入去車裏邊。慕容沖就率領啲衛士仔細咁搜殺，一直到天光，竟然就唔見咗玉羅剎。慕容沖就好喪氣啦，以為玉羅剎都唔知喺咩地方趯扯咗啦，咁唯有傳令收隊，停止搜查。第二日中午，宮內又是一片寧靜啦。客娉婷就開車出去啦。客娉婷都時時出去玩嘅，啲衛士司空見慣，咁而家見佢開車出去嘅，咁啊邊個敢問佢啊？更加唔敢搜查啦。好快脆到咗西山啦。客娉婷正話想落車睇下風景，咦？忽然間聽到車裏邊有啲食嘢嘅聲音，好似老鼠偷食咁。客娉婷就怪啦，咁華麗新造嘅車點會有老鼠嘅呢？佢淨係想切開個坐墊睇下，忽然間一股力量向上一頂，客娉婷成個彈起啊！坐墊推開啦，只見喺座位下邊有個人突然間坐咗起身，笑住話：真係多謝晒你啲蜜棗同合桃譜噃。原來玉羅剎肚餓過頭，偷咗客娉婷帶嚟嗰啲嘢食，就越食越滋味，食到嗒嗒聲。客娉婷大吃一驚啊，都未曾拔出劍嚟啫，玉羅剎已經一拳打碎玻璃，跳咗出去外邊。玉羅剎一邊走一邊嗌：喂，你嘅師傅已經死咗啦，你仲唔離開皇宮啊？你師傅教你嗰啲武功就白費心血啦。客娉婷就嗌話：係邊個殺噶？玉羅剎話：冇人殺佢，佢係俾佢個衰鬼老公激死嘅啫。而家武林之中得佢真傳嘅只有你啦。佢個仔係個削嘢，冇用噶。你唔出去揚名天下為師傅爭氣，你師傅死不瞑目啊！說話一停，人亦唔見咗啦。再講下鐵飛龍，佢等咗一日一夜，擔心到不得了。一見到玉羅剎翻嚟咧，連忙問佢嘅經過。玉羅剎就逐一逐掩講俾佢聽。收尾玉羅剎話：慕容沖暫時都好難揾佢晦氣噶啦，以後再提啦。洪經略嘅遺書，我揾到個適當嘅人可以送啦噃。鐵飛龍話：你講係咪袁崇煥呢？係。初時我聽杜明忠話佢係個當世奇才，都仲唔信嘅。收尾楊戬話佢可以繼承洪廷弼，我亦唔信得晒。而家我睇咗佢嘅奏疏啊，呢個人的確係有膽有識，可以送書俾佢啦。洪經略嘅遺書有關國運，唔能夠唔慎重啊。袁崇煥既然喺北京，咁我叫龍大哥打探下佢嘅住址，我哋再去試一試佢啦。話說袁崇煥喺關外遣散翻嚟，聽候分派職務，好似佢咁嘅中級將領，
喺朝廷啊，真係數以百計，兵部啊根本唔將佢哋放喺心上。佢盤住死上疏，亦冇晒下文。呢一晚冇事，沖咗壺濃茶，一個人喺度睇《孫子兵法》，啱啱睇咗幾頁啫，到房門忽然間俾人哋推開，只見一個老人同一個少女行入嚟。嗰個少女話：袁崇煥，你真係大膽，居然敢同魏公公作對，你想死啊？袁崇煥話：你哋邊個嚟殺你嘅？玉羅剎講完，由懷內攞出奏摺喺台上一打，係咪你寫嘅？袁崇煥一啲都唔驚，佢大聲話：係我寫嘅就點啊？玉羅剎笑一笑話：你真係唔怕死？講完，用一隻手指喺紫檀木台面畫幾畫，寫咗個殺字。哇！入木幾分咁深啊！袁崇煥哈哈大笑，我如果怕死，亦唔上呢一本奏疏。你要殺就殺，何必賣弄呢？玉羅剎撐聲拔出寶劍，袁崇煥向前一挺，呸！一督口水吐過去，眼前嘅人忽然間唔見咗，只聽見玉羅剎喺佢耳邊笑住話：好在我冇俾你整污糟件衫，如果整污糟咗，你呢個窮官仔賠得起咩？袁崇煥打個突，只見玉羅剎笑口盈盈咁企喺佢旁邊，寶劍已經插翻入劍鞘啦。袁崇煥莫名其妙，鐵飛龍話：契女唔好開玩笑啦。玉羅剎恭恭敬敬咁對袁崇煥行咗個禮，話：你的確係一位唔怕死嘅英雄。袁崇煥還翻一禮，佢話：你兩位唔係魏忠賢派嚟嘅刺客咩？玉羅剎話：我哋係送嘢嚟俾你嘅。送咩嘢？玉羅剎解開包袱，將本書攞出嚟放喺台上。袁崇煥一見到封面上面寫住遼東卵三個字，即係洪廷弼嘅筆跡，連忙攞起嚟揭咗幾頁，好驚奇咁話：洪經略嘅書點會到咗你嘅手上㗎？玉羅剎話：你不必問啦，你如果認為呢本書對你仲有用處呢，你就收低佢。你如果唔講明白，我點能夠要洪經略嘅遺書呢？你有冇酒啊？有。你既然有酒，點解唔拎出嚟呢？呢件事講上嚟好長篇，冇酒潤喉，點講得啊？原來咁嘅，可惜冇嘢送酒噃。袁崇煥攞出一壺白酒，斟咗3杯。玉羅剎話：有得意嘅事就可以送酒啦，契爺，我今日要開酒戒啦。鐵飛龍連飲3杯，佢話：老豆喺洪經略之後，又得見當世英雄，酒戒啊我都開啦。玉羅剎一邊飲酒一邊講，咁啊將洪廷弼將遺書託俾岳明柯，岳明柯託俾卓一行，而卓一行又託俾佢嘅事講晒出嚟。袁崇煥聽到熱淚盈眶，咁啊向天拜咗3拜，將部書收咗。玉羅剎嘅酒量唔大嘅，飲咗幾杯已經有啲酒意啦，正係想告辭，忽然間聽有人叫門。袁崇煥就話：連女俠，你哋暫時避一避啦，咁啊請佢哋入去廂房，攞開咗啲酒，又攞咗張台布鋪喺書台上邊，冚住玉羅剎先嚟畫嗰個殺字，咁然之後開門。來人係個武官，佢問：呢位怕係袁相公啦？袁崇煥話：係，袁崇煥就係我。王爺久仰相公大名，好想見下面。你係邊個王府噶？袁相公喺百里鋪大敗滿洲軍隊，我哋王爺非常佩服。袁崇煥個心諗，朝廷就唔知道啦。呢個王爺能夠留心邊關嘅事情，確實係唔錯。原來朱由校嘅細佬朱由檢啊，即係後來嘅崇禎皇帝啦，咁就比佢個阿哥呢精明得多。
朱由校身子虛弱，又冇太子。朱由檢呢，早就要將皇位睇作係囊中之物，亦都早就打算一做咗皇帝之後要鏟除魏忠賢。但係佢手下並冇心腹大將，因此就未雨綢繆，想將袁崇煥收為己用。袁崇煥呢陣時正係鬱鬱不得志，咁得到人哋賞識，自不然好高興啦，就將朱由檢嘅請帖收咗。佢話勞煩貴官回覆王爺，話袁某日內必去拜見。咁就係想送客嘅時候，喺外邊又有敲門聲。袁崇煥諗，我翻嚟聽候分派職務都冇人理，今晚嚟完一個又一個，唔通真係時來運轉？一開門，兩個人衝入嚟，一個呢係大概50歲嘅老人，鷹鼻獅口，相貌醜陋；另外一個呢係錦衣衛服飾嘅武官。玉羅剎喺廂房偷偷裝出嚟，見呢個錦衣衛呢乃係石浩，我心奇怪啦，石浩嚟做乜嘢呢？只見石浩對住王府嗰個武官話：咦，你唔係信王府嘅咩？你嚟呢處做咩啊？信王派嚟邀請袁崇煥嘅武官叫做白廣師，就精通摔跤，乃係信王府裏邊數一數二嘅教頭。見到石浩識穿佢個來歷，佢心諗弊啦，呢個石浩乃係魏忠賢嘅心腹，如果俾佢識穿咗王爺嘅用意，就好唔妥當喎。佢微微笑，企起身，拱手行禮話：石指揮你好啊！失驚無神，手臂一圈，腳下一撥，啪一聲，將石浩搭咗落去台階。袁崇煥吃咗驚，說時遲那時快，只見同石浩一齊嚟嗰個老人一聲怪叫，眨下眼就已經逼近白廣師面前啦。白廣師十聲坐低個馬，雙臂反抱，想用摔跤裏面嘅絕技金鯉翻身將佢孭起上嚟，然後將佢搭死。白廣師啱啱發招，就聽嗰個老人話：想死啊你！佢膊頭覺得一陣劇痛，有力都發唔出啦。袁崇煥話：你係咩人啊？膽敢嚟我呢處喐手喐腳？大步上前，一掌橫掃。嗰個老人話：好，雙手一推，將白廣師亦搭咗落台階之下。佢閃身避過袁崇煥一掌，佢笑住話：你呢個家伙唔錯，唔怪得我哋嘅大漢睇上你。袁崇煥吃咗驚，就問佢咩大漢啊？嗰個老人話：不打不成相識，你同我哋大漢曾經幾次交兵，咁仲使問咩？袁崇煥話：你係努兒哈赤派嚟嘅人，冇錯。我哋嘅大漢想請你出關，又怕你擺架子，請你唔喐，所以就叫我嚟啦。袁崇煥發火啦！你呢個滿洲狗賊，居然膽敢嚟北京橫行，唔俾啲厲害你睇，你當我哋中國冇人啦！闊闊兩掌連環猛劈。個滿洲武師話：請你唔喐，我哋要無禮啦吓！左拳右指，拳擊命門，就手指點穴。袁崇煥雖然係大將之才啊，馬上馬下功夫都直之使得，不過呢種騰挪閃展、拳擊指點嘅功夫，佢就唔擅長。正在難以招架嘅時候，忽然間聽到一聲嬌笑：袁相公，點解你同客人打起上嚟噶？跟住玉羅剎出現。玉羅剎對住嗰個滿洲武師入手話：嚟，你講俾我聽下，你個主人為咩事要請袁相公？講得有道理，我就叫佢跟你去啦。嗰個滿洲武師突然間見到一個天仙咁靚嘅少女行出嚟，佢打咗個突，佢一下諗起咁靚嘅女子，將佢一齊捉去獻俾大漢，豈不是好？玉羅剎又笑住話：你喺關外咁遠嚟到，又有錦衣衛嘅指揮幫你帶路，睇嚟必定係大有來頭噶啦。你講我聽下，你係朝廷邊一位貴官嘅客人啊？袁崇煥話：呢個係滿洲奸細，何必同佢講咁多？
玉羅剎話：咁就唔係啦，俗語話單絲不成線。佢如果冇人包庇收容，點敢喺光天化日之下喺京城劫人呢？袁崇煥心頭一震，就行埋一邊，任玉羅剎對付呢個滿洲武師啦。嗰個滿洲武師擰擰頭話：姑娘仔，呢啲唔關你嘅事，你不如跟埋我去啦。我哋嘅大漢見到你一定中意，咁你就一生榮華富貴享受不盡啦。玉羅剎面色一變，跟住又笑翻話：係咩？你到底講唔講啊？嗰個滿洲武師見佢笑口盈盈，就不以為意，嬉皮笑臉咁伸手嚟拿玉羅剎嘅手腕。玉羅剎將個手一縮，佢笑住話：我款待客人啊，仲叻過袁相公㗎噃，你唔怕咩？個滿洲武師話：得姑娘你嚟款待，真係求之不得啦！個伸手又嚟啦噃。玉羅剎突然間將台布一揭起，露出嗰個入木三分嘅煞字。個滿洲武師見到猛然吃一驚啊！說時遲那時快，左邊塊面呢已經挨咗一巴，痛到入心入肺。呢個滿洲武師叫做察黑圖，乃係努兒哈赤帳下數一數二嘅勇士。吃咗咁大虧，佢怒哮一聲，轟一掌，將書台成張劈爛。玉羅剎早就已經拔劍出嚟啦，對住察黑圖刺過去。察黑圖雖然係勇猛，佢點擋得住玉羅剎嘅神奇劍法呢？十幾招一過啫，就只有招架之功，無還手之力。只見玉羅剎腳踏中宮，劍光一閃，直刺咽喉。鐵飛龍大聲嗌：劍底留人！玉羅剎劍鋒一轉，又喺察黑圖嘅關節要害嘅地方一點。佢笑住話：哎呀，契爺，唔係你提醒我，幾乎殺咗佢添。各位欲知後事如何，且聽下回分解。